佢有教你點樣清潔嘅喎，啊英文嚟嘅喎。First you，哇呢個咩嚟㗎？OK，咁啊睇到啦，嗱就係咁樣嘅。咦，好似係個有教學係要咁樣夾住條線嘅喎。點開啊？喂唔得嘅。會，喂壞嘅，回水啊，喺鏡頭後邊做先，好啦，用咗一輪暴力之後呢，咁我打開咗佢啦，咁呢，就咁樣夾過條線度呢，跟住捽佢嘅，咁唔好講咁多，我拎翻支吉他先，高難度動作啊呢一個，咁我而家呢，就我睇下係咪真係可以放落去先。喂，得喎，掂喎，啱好喎，跟住吸住佢。好啦，咦，我應該用一個咩角度去拍攝呢一個咁偉大嘅工程啊？咁而家咧就咁樣來回咁樣拖行佢。命運，哇，拖唔到第一格喎，收少少鏡頭先。係啦，咁而家你見到第一格啦，哇，推唔到啊！過嚟，哇！要去埋嗰邊嘅喎，其實，哇！呢度係咪因為好污糟啊？過唔到嘅，咁我推埋尾嗰段先。呢度反而冇乜嘢喎。好，再嚟呢度，啊好棘喎，真係好污糟啊！好啦，試下打開去睇下咩一回事先。哇！唔好跌支吉他。咁呢支吉他係最多人彈嘅。哇！呢度嘢個拆卸真係勁困難啊！好啦，而家我哋呢，唔好打開佢住，我哋呢，擺翻去鏡頭對到焦嘅地方先。好啦，準備咯，我哋 zoom 埋去睇下有幾污糟先。噔，好啊！